大家好，今日要介紹呢隻 Piaget 嘅高向拿15958嘅 reference 啊，咁就18K 黃金，一隻就非常之優雅嘅手錶啊，咁就大約就1990幾年嘅產物啦，咁當時亦都係呢啲 size 都非常之啱噶啦，33mm 嘅錶徑啊，咁啊18K 黃金嘅，一個就全日曆嘅功能啦，咁又咪月相啦，咁雖然佢就33mm 錶徑，不過佢就成隻錶個佈局啊，都係做到非常之好嘅，咁嗰個比例亦都係非常之好啦。金嘅立體嘅時錶啦，咁啊條狀嘅，咁另外有佢4個圈啦，4個圈就分配有唔同4個位置啊。咁首先3點位啊，3點位呢個就係日期嘅1至31啦，亦都係好清晰嘅。咁另外9點位啦，9點位係星期啦，星期嘅。咁另外嗰個月份啊，月份就係12點位。咁下面就係月相啊。個月相其實做到好靚，你見啲嗰啲咁嘅月亮啊、太陽、星星都係好立體、好靚，其實藍色都做到好好嘅。咁啊，伯爵嗰個品牌就啱啱喺月相嘅下面啦。咁啊，亦都係金色嘅針啊。一個就2級嘅啤手啊。咁呢個亦都係加份個 case 都係咁樣做嘅。咁個錶衣做到比較三角形少少啦。咁另外呢度都有2級嘅，咁襯翻個啤手啊，又做到非常之優雅啦。咁就一個就物底設計啦。咁呢側邊有拋光膽啊，個耳仔啊都做到好古典嘅。咁物底設計後面就4個字啊，咁啊自動機芯嚟嘅，呢個伯爵自動機芯8532啊，個自動機芯啊，後面有個型號啊15958啦，下面就 serial number 嘅。咁就4粒螺絲去冚住個蓋啦。咁講翻個功能上啦，咁功能上大家見到就完全冇任何隱藏掣嘅。咁佢成個校錶都係非常之簡單啦，咁得粒框嘅啫，就呢個就當然就冇鎖把嘅，咁就上鏈啦，咁啊掹出嚟啦，我唔示範啦，因為我呢個啱啱好啊，掹出嚟咧，第一格就係呢個領上面咧就係校嗰個日期啦，領下面就係個月相啦，咁至於再出邊嗰格啦就係時針啦。呢個時針一粒領咧就校個星期嘅，即係可能都好快啫，因為都係七日嘅啫，好簡單。咁至於個年份點樣校啊？年份就靠呢個啦，靠呢個日期啦。咁校一圈就跳1個月啦。咁因為呢個日期同埋月相都可以快調嘅，上面就日期，下面就月相啦，都係設計得非常之簡單啦，亦都係唔會話太複雜啦。個校錶亦都係容易嘅。咁就最好就係佢嘅咁細隻手錶啊，33mm，配上一個嘅自動機芯啊，個機芯其實都幾唔錯下嘅，配上一個代用嘅錶帶啊，咁原裝18K 伯爵嗰個扣啦，咁個 P 字嘥咗嘅，咁入邊後面多啲 hallmark 啦，33mm 其實而家就戴上手其實唔會太細隻咯，因為可能佢都好豐富啊，上手俾大家睇啊，咁樣嘅你見我戴到其實非常之啱啊，個比例都係啦，咁就個面啦，其實就呢個就銀地色嘅，呢度銀地色，入邊咧就銀白色個銀灰色啦，再出邊呢個就又係一個同呢個細圈一樣嘅顏色，所以成隻錶都其實嗰個顏色都做得好唔錯，因為佢呢個面有唔同嘅面嘅，有啲就純粹係銀白面，有啲就有啲灰地色啊，都好特別嘅。所以呢隻錶其實都係市面上內裏都有嘅，但係都唔多，同埋呢啲錶其實都金錶又有啲功能啊，同埋 Piaget 呢個牌子亦都係屬於高檔嘅，所以而家二手市場都慢慢咁樣升啊！呢啲錶就之前就4萬零蚊啦，而家我呢隻錶要賣到成49000蚊啦，49000蚊單錶一隻嘅，咁因為呢隻錶就最近都抹咗油嘅，所以都行走都精神嘅。好啦，中意朋友可以 WhatsApp 我阿 Lam 啦，咁就當然大家記得留言支持下俾 like 嘅，同埋訂閱個頻道，多謝各位。